今次返嚟香港仔，由香港仔天后廟旁邊呢條路上，咁跟住我哋就會繼續港島徑嘅第3段啦。行上斜路呢，就會見到漁光道街市㗎喇。咁轉過頭嚟就會見到貝老道，就係上一次港島徑第2段完嘅地方。咁我哋就上返去呢條斜路，駁返上去呢，就繼續行港島徑第3段。呢度上去會經過香港仔墳場，為咗方便孝子賢孫，咁呢度呢都分開唔同段數嘅，而且每段段數都有句金句嘅喎。好似依句就寫：少年易老學難成，一寸光陰不可輕。不過到明白依句說話嘅時候，都可能再唔係少年咯。另一句呢就寫：孝，德之始也。啱，不過個孝字就唔好等到墳場先用啦。咁我哋繼續行上山呢，就會見返上一次第2段我哋見到嘅呢條鐵欄。咁我哋呢就穿過咗個鐵欄。穿過鐵欄之後呢，就轉左，咁然之後呢，就跟住引水道行，咁大概10分鐘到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嗰個港島徑嘅路牌㗎喇。咁我哋見到呢個道牌呢，就向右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再上呢，就會係港島徑嘅第3段㗎喇。咁就係沿住呢一度繼續行啦。咁港島徑第3段呢，頭一小部分呢都係石屎地嚟嘅。咁我哋好快又見到港島徑嘅標誌啦，咁我哋就跟住佢繼續行啦。咁其實行咗一陣之後呢，咁港島徑第3段呢，大部分呢都係山路嘅，咁地上邊呢都凹凸不平啦，咁有啲樹枝同埋碎石，咁所以大家行嗰陣時候呢都要好小心嘅。所以好多嘅行山朋友呢都覺得港島徑第3段呢就會比較悶啲，因為條路呢去到尾都係咁嘅樣，就係得啲樹林啦，咁又冇乜景咁樣。不過呢，我就相反，我幾中意依條港島徑第3段，因為一嚟呢咁樣行法呢，我覺得好似係嗰啲武俠片嗰啲俠女入咗草叢咁樣。咁二嚟呢條路呢就好凹凸不平，咁所以真係要好專注咁樣行，咁就有啲似一路行山一路冥想咁樣，咁就將啲煩惱拋諸腦後㗎啦。同埋你見到四周都係樹林，所以夏天行呢都會好涼快㗎。
上次行港島徑第二段嘅時候，都可以話好近距離見到電塔，但係今次呢，就直頭喺電塔隔離經過啦。咁見到呢個路牌呢，我哋就沿住香港仔水塘嘅方向行就得噶啦。沿途除咗樹，都會見到唔同嘅流水嘅。咁當路牌出現灣仔峽嘅時候呢，咁就要跟灣仔峽，咁先至可以駁到第4段噶。咁下邊條路呢，就係去香港仔水塘嘅，咁我之前都有條片分享過，咁我會將個連結放喺下邊嘅。咁我哋喺呢度落咗樓梯呢，就會接駁到去香港仔水塘嗰條路噶啦。咁落咗嚟呢個路口，千祈唔好轉右喎，如果唔係就真係去咗香港仔水塘啦。咁喺呢個路口呢，轉左見到呢條橋先至係啱嘅。咁行一細段呢，你就會見到右手邊有條小路，咁就係呢條路呢，會寫住去灣仔峽，咁就駁返落去港島徑第4段噶啦。咁不過今次我哋就唔繼續第4段，咁所以我哋就一路向上行。咁見到呢一個鐵欄呢，我哋就離開啦。呢個呢，就係香港仔郊野公園嘅入口。其實沿住呢一條香港仔水塘道行落去呢，就會去到香港仔水塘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調返轉頭出返嚟啦，就向左走，一路直行。咁過咗條馬路呢，就繼續直行。
咁就會見到有一個巴士站噶啦。咁我哋會喺呢度坐15號巴士呢，就繼續上山頂，咁喺總站度落車。今次補充體力嘅地方呢，就選擇咗山頂廣場裏邊嘅頂上燒鵝湯館。咁山頂廣場有好多食肆，咁我揀佢純粹係因為頂嘢嘅啫。咁裏邊個裝修都好60、70年代 feel 嘅，咁你睇下個茶壺就知啦。咁我呢度叫咗個玫瑰豉油雞飯就78蚊。咁山頂價錢你就預咗有少少浪噶啦。不過又講真一句，佢嘅玫瑰露同埋豉油呢都好入味，咁隻雞好香。咁我自己本身喺屋企都煮過玫瑰豉油雞，咁其實都係一啲功夫同埋要時間嘅，因為你係要將啲汁一路淋上隻雞，淋到佢呢生變熟，慢慢等佢入味。咁所以呢啲價錢都係心機錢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一齊行港島徑嘅第3段就到呢度。好多人都話港島徑呢一段係最悶嘅，但係我真係好喜歡呢一段，聞下啲樹香啦，同埋聽下啲水聲呢，專心咁行，真係會令我忘記咗所有嘅煩惱㗎。咁如果你喜歡我今次呢條片，請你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埋撳鐘仔喎。咁我哋下次呢就繼續行第4段，拜拜。